跟住呢個德國火腿啊，哇！呢一間似係賣千層麵喎，咁正嘅熱火筒，個農業嘅工具啊。承接翻上一集，我哋最後係成功 call 到 Grab 嘅，個司機肯嚟啊！佢話佢20分鐘之後先到，咁所以我哋呢就行翻去租衫嗰度等佢啦。咁佢有啲塞車，同埋佢載緊客，所以我哋呢要行過去等嗰啲客落咗嚟呢，我哋先可以即刻衝上去。好彩最後呢，我哋喺3點15分嘅時候成功上到車，而呢個司機呢都避開咗一啲塞車嘅路線，令到我哋可以準時兼且早到啊！3點半已經到咗個碼頭啦，多謝呢位 Grab 嘅司機啊！睇下我哋已經見到個碼頭嘅摩天輪啦，行到嚟呢個碼頭，我哋陣間大概會喺呢個位置上船啦，睇下個黃昏幾靚。我哋入翻去睇下報道嗰個 counter 喺邊度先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就提提大家，如果中意我嘅片呢，記得撳個 like 同埋撳個鐘仔，表達你嘅支持啦。你嘅支持會俾到我一個好大嘅動力，繼續創作嘅。多謝。呢度有好多個 warehouse 連住嘅，都係一個大型嘅夜市啦。咁有好多嘅餐飲或者係商鋪啊，你見到有啲衫賣嘅。呢度有好多 counter 啦，其實就係貨坐唔同郵輪嘅人呢去報到翻，然後一陣就上船嘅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郵輪可以坐嘅。我哋嗰架 Childfire Princess Cruise 呢，就係其中一架啦。你睇下有幾多，起碼都3-4個 counter 啦已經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報咗到啦，但係都俾大家睇下我哋個 counter 喺邊啦。職員話我哋只要4點50分呢去到1號碼頭嗰邊排隊等上船就 OK 噶啦。睇翻我哋買嘅 package 先，今次我哋係喺 Klook 嗰度 book 嘅，咁佢有黃昏時段啦，同埋夜晚時段嘅。夜晚會長啲，有2個鐘，黃昏就只係1個半鐘，但係佢就會平少少咁樣，平幾廿蚊左右啦，包埋 buffet 自助餐嘅。黃昏嘅話呢，就只係可以喺 Asiatic 呢邊上船嘅，夜晚就可以揀去 Icon CM 啦，最後都會喺原先上船嘅地方落翻船嘅，一個 round trip 咁樣。另外佢嘅集合時間呢，其實佢係寫住黃昏就去到4點半啦，但係我覺得預翻鬆少少時間會好啲，所以呢，就算4點鐘到呢，我都覺得差唔多噶啦已經。而佢架船會經過啲乜嘢地方呢，都可以睇翻右手邊個 itinerary 嗰度有寫嘅。由於時間比較早嘅關係呢，所以有啲鋪頭都仲未開嘅。嗱，前面呢，就係呢個 Asiatic 碼頭最標誌性嘅摩天輪啦。摩天輪隔籬有間鬼屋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佢啲佈置，佢係坐喺車度沉浸式體驗嗰種嚟嘅，即係好似迪士尼 Winnie the Pooh 嗰種咁樣啦。喺鬼屋隔籬有個旋轉木馬，佢都幾多嘢玩噶喎呢度。你見到個外國人俾緊錢呢，應該係諗住俾佢細路玩。佢呢度啲音樂呢，好正噶喎，佢真係營造到好似喺個樂園度咁啊！哇，好靚啊呢間餐廳，去睇下係咩嚟嘅先。就 Crystal Grill House。呢度煮打食蠔嘅，一隻就50零蚊港紙左右，半打就300零蚊港紙，應該會係平10零蚊左右嘅。隔籬仲有一個鱈魚嘅 masterpiece， 係700幾蚊港紙一碟，可能幾好食嘅，但係我真係俾唔起啦，我都係食翻 buffet 船。再隔籬有個大草地，有啲凳俾你坐咁樣，可以望到個摩天輪啦，跟住又對住個海啦。如果係夜晚嘅話，我諗個景都好靚下。哇，正喎，包場喎，啱啱嗰家人。有個有少少中國特色嘅餐廳啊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兜咗個圈翻嚟睇下咩環境先。哇，黐線㗎，個夕陽咁靚嘅，俾大家睇下紅色繩圍住嗰度呢，就係1號碼頭啦，就係我哋即將會排隊等上船嘅地方啦。暫時而家就冇乜人排隊嘅，但係都已經有好多人喺呢度行緊啦。呢個 CM Food Lounge 就係喺頭先 counter 附近嘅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先。咦，雖然話係 food launch， 但係一入到去都見到有啲精品同埋手作嘢賣喎。哇，前面就真係 food court 啦，已經有啲人坐喺度食緊嘢啦。我屋企人對呢一間有興趣啊，呢間係賣芒果乾嘅，咁佢有啲就買10送3啦，大概24蚊港紙一包。跟住有個就我哋買嗰個就應該係買5送1呢一個嚟嘅。咁佢食完返嚟嘅 feedback 就係話都幾好食嘅，有海鮮喎，有海鮮沙律喎，有 papaya、mango salad、seafood 喎，咁得意嘅佢啲配搭。
其實好多嘢都想試，不過今次食 buffet 啦，下次嘅話，我覺得可以嚟呢個碼頭嗰度咧試勻晒啲嘢，同埋睇下仲有啲乜嘢買咯。估唔到我哋咁早嚟都已經咁多人排隊啊，都未到搭十啊！同埋呢度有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啊，前面又講韓文，隔離又講日文咁樣，好興奮啊！而家開始入去啦，睇下架船。睇下個環境先，一入到嚟已經有音樂響起啦，好有氣氛啦。呢杯橙汁好飲啊，不過我冇記錯嘅話，佢好似冇再添過啦。呢張船飛就係頭先喺 counter 嘅時候佢俾我哋嘅，咁佢有寫到個 cruise number 啦，喺邊個 pier 嗰度上船啦，同埋我哋係坐邊一個嘅位置嘅，有個 seat number 喺度啦。咁所以頭先排隊上船嘅時候呢，就唔係話先到先得嘅，而係佢本身呢已經 pre-assign 咗個 seat number 俾我哋噶啦。呢度有個 QR code 就係俾你 order 一啲好似譬如酒啊呢啲咁嘅高消費產品啦。前面有吊燈嗰度呢，就係攞嘢食嘅位置啦，但係而家未開始攞得嘅。我隔離有其他 cruise 啊，佢哋都開始上緊船啦，睇下。開始開船啦，佢一陣沿途會經過唔同嘅景點㗎，到時再睇下大家認唔認得出係邊度。咁喺呢個 package 嗰度呢，如果你揀咗係黃昏時段嘅話呢，你碌去右手邊呢，佢會有個 menu highlight 住俾你揀嘅 check the menu 嗰度，咁你 click 入去啦。然後你就會見到黃昏嗰 set buffet menu 裏面呢，有啲乜嘢嘅菜式噶啦，有前菜啊、沙律吧啊、湯啊、main dish 啊，跟住仲有啲甜品啦，影啲實物俾大家睇先。咁我覺得呢，佢出邊呢又唔算話超級多選擇啦，大概8至10樣左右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算夠嘅咁，同埋啲嘢食嘅味道都 OK 嘅，即係如果10分裏面我都覺得有6、7分咁樣咯。咁其實主要係食個景，個嘢食方面呢又唔算係好差，但係你唔好 expect 係好好。哇！我揾到個隱世打卡位喺船頭啊，睇下個夕陽超級靚，又冇嘢擋住。大家記唔記得呢個係鄭王廟定大皇宮呢？哇！巡迴演唱會開始啦，原來佢會逐圍台行過去㗎。前面嗰圍台呢，就有位女士生日喎。咁我屋企人就同佢講話呢，我都生日喎，咁跟住佢就想唱首生日歌俾我聽啦，但係後尾同佢講話係琴日生日呢，佢就話哇玩嘢咩咁樣，因為佢哋其實就淨係會同當日壽星慶祝嘅啫。咁當然記得要落備註啦，如果唔係佢唔會同你慶祝嘅應該。其實我原本諗住琴日去呢一度噶，但係因為我哋揀嗰個 one day tour 呢，如果要 weekday 去嘅話，就淨係可以去到琴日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冇辦法之下就揀咗琴日去咯。好搞笑啊！啱啱出邊嘅細船呢，無啦啦駁咗去我哋呢架大船度，然之後加咗啲人上嚟咯。我唔知係啲人遲到定點樣咯，但我冇諗過可以咁樣噶喎。
好，然之後我哋上上層睇下先，上層玩得仲癲啊，係全民開 party 咁樣啊，好似去咗 disco 咁，落 club 啦，喲喲！好正啊！望住啲人蠢蠢欲動嘅，好似想跳但又唔敢跳咁樣。其實我自己都係。好可愛啊！前面嗰兩位叔叔都喺度跳緊。你睇下前面嗰個就係 Icon CM 啦，就係另一個上船嘅地點啦。佢裏面呢好似係有一個室內嘅水上市場㗎，下次再去睇下先。好，我落返嚟先啊，差唔多完啦，快啲食多轉先，係咪講笑？佢呢邊都唔輸蝕啊，已經開始邀請啲觀眾出嚟一齊跳舞啊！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啊，話咁快就返嚟碼頭啦，真係好唔捨得啊！雖然我覺得個咁靚嘅黃昏一定要睇，不過1個半鐘嘅時間真係短咗啲。沿途經過呢條街嘅時候呢，我都買咗2份手信，就係2個袋仔返去啊，仲同個店主講價，最尾成功等到7折成交。室外呢邊都有好多餐廳，啱啱有火鍋啦。咁呢間應該都係食海鮮嘅，跟住呢間呢，就主打手抓海鮮同埋新鮮嘅手打西瓜汁。夜晚着咗燈之後嘅摩天輪好靚啊，同埋真係好熱鬧咯呢度。哇！着咗燈之後勁有鬼屋 feel， 都唔少人喺度排隊玩喎。又嗌喎！佢最尾嗰下好恐怖喎，睇嚟。揭曉啦！原來係開門嗰一下，個職員呢特登走去嚇佢哋，所以佢哋就嚇親啦。好啦，兩路都攰啦，所以我哋都冇乜點樣行啦，我哋就搭 Grab 返去啦。見到前面啲燈就知道啦，我哋見到篤篤啊！我呢個印仔我都唔記得咗係大皇宮定鄭王廟嗰下吸落去噶啦，但係咁就 stay 咗成日。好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呢幾日嚟嘅戰利品先。首先就係頭先喺 Asiatique 買嘅2個袋仔啦，跟住就係 Amsphere 買嘅 Butter Bear 餅乾啦，喺 Onut 超市買嘅 Counterpane 同埋嗰個茶葉啦，皇家竹貼同埋嗰2支 Cathy Door 嘅唇膏仔，隔籬呢就係喺屈臣氏買嘅 For You Too 嘅唇膏啦，跟住仲有一堆 mask 啦，都係喺超市嗰度買嘅，仲有2支芝士醬啦，同埋之前 mention 過嘅法國品牌嘅洗頭水，70幾蚊一支嗰個好抵嗰個。呢度仲有我屋企人買嘅芒果乾啊，同埋好出名嘅泰國牛奶片啊，呢個都係喺超市嗰度買嘅，我都食過一塊，覺得都 OK 好食。佢個感覺呢，有啲似係顆粒片嗰種味道咯。咁 John Fairs 夜市嗰度呢，我咪買咗個手信俾朋友嘅，咁但係因為嗰個袋仔手信呢，佢係有個包裝喺度嘅，咁我又唔想拆開個包裝，但係如果唔拆開個包裝嘅話，係乜嘢都睇唔到噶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冇影到俾大家睇啦，即係唔好意思啦，但係我又唔想拆開朋友份禮物。去到尾個朝啦，我哋都好唔捨得啊！咁今次我哋嘅酒店自助餐早餐呢，就坐出面啦。我發覺其實都 OK 喎，佢好靜啦，同埋感覺上冇咁逼啦。然後佢個景呢，又冇想象中咁難接受喎。原來喺我哋酒店隔離呢，有一間叫 Factory Coffee 嘅鋪頭，好出名㗎。佢朝頭早8點鐘已經開門，啲人排隊呢，要排半個鐘至1個鐘先入到去喎。除咗係打卡嘅好地方之外呢，聽講佢嘅咖啡呢都好好飲㗎，有秘製嘅咖啡奶，令到啲咖啡好濃滑嘅。同埋聽聞呢啲咖啡師會喺你個台面度表演調製咖啡。咁除咗咖啡之外呢，佢仲有牛角包啦，同埋其他嘅糕點啦。
而佢嘅鹹蛋黃牛角包係流心㗎，好有特色。想試下呢個牛角包同埋鍾意飲咖啡嘅人呢，一定要嚟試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發去農業大學嘅 Open Day 啊，係咪聽到都覺得好特別呢？唉，我又蠢鬼咗走去 call Grab 啦，明明有地鐵搭，因為 Google Map 又再次 show 唔到個路線。喺我哋去曼谷嘅呢幾日呢，撞正就係農業大學1年1度嘅 Open Day 啊！既然有啲咁特別嘅活動呢，咁我哋就去睇下啦。但係因為今日呢都仲有學生會上堂嘅，所以我哋唔會去校園嘅內圍參觀，費事打擾到人哋上堂啦。不過呢，就咁外圍呢已經有好多精彩嘅內容等緊我哋啦。我哋主要呢會行下啲美食攤位啦，睇下呢度有咩食。另外呢，各學院例如係農業啊、工程、科學、經濟等等呢，都設有展位，我哋可以去睇下。仲有個招生資訊嘅攤位啦，或者係參觀下學生社團嘅攤位，感受下呢度多姿多彩嘅校園生活。咁樣既有得食又有得睇，真係唔可以錯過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去睇下啦 ！Let's go！ 我哋而家喺美食區啊，而家係11點零鐘啦，咁但係可能太早啦，所以啲鋪頭都仲未開檔，唔緊要，我哋行住先睇下有啲咩嘢食先。啱啱嗰檔就係賣花生雪糕卷嘅，好似好正。前面嗰檔就賣草莓大福啦，呢邊就未開嘅。嗱，我哋見到我哋而家喺 A 區，喺美食區。呢間燒牛肉串，跟住前面嗰間呢就熱乾麵，藍色嗰間呢就賣炸魚嘅，呢一間呢就真係唔知賣咩啊，翻譯唔到。有龍眼冰，跟住呢個德國火腿啊！哇，呢一間似係賣千層麵喎，咁正嘅。跟住呢個係咪免費杜拜朱古力啊？哇！其實 A 區好多嘢睇喎，真係睇唔晒。跟住就係 B 區啦，水上市場。其實顧名思義呢，都係買一啲海鮮類嘅食物。呢啲就係 KU 嘅校 T 啦，可以買返去當紀念品喎。你睇下佢個美食區大到黐線啊，已經多到不能盡錄啦。呢啲咁色彩繽紛嗰啲，應該係唔同嘅堂嚟㗎。哇！呢度大排檔都可以整到出嚟啊，咩事？仲有咧，俾你唔知係咪自助夾餸啊？呢度好似係食船麵㗎。哇！話明農業大學喎，我哋終於都嚟到佢最特別、最有代表性嘅區啦，就係農業技術及農業副產品嘅展區。咦？點解會見到賣衫同埋首飾嘅呢？其實農業同埋手工藝品係密不可分嘅。泰國有好多農村都用農業副產品啦，例如係棉花、藤同埋植物纖維製作布料同埋首飾。而呢啲呢，亦都可能係學生嘅創意作品，展示學校支持創業同埋學生嘅創造力，亦都反映咗農業同埋工藝嘅結合，好特別啊！哇，好長啊！呢條道，好似日本嗰個叫咩話？心齋橋。日本嘅泰國嘅生果番薯蔬菜，乜？滅火筒，哇！真係太多得意嘅嘢睇啦，呢集完全 show 唔晒，唔緊要，下集仲有更加多千奇百趣嘅驚喜等住大家，仲會同大家分享我哋試食咗啲咩好味嘅嘢。哇！農業嘅工具啊，記得密切留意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